隨住三跑道系統以及2號客運大樓正式投入服務，機場邁進擴建新里程。我哋成為咗機場嘅一份子，就要肩負住確保機場順暢運作嘅責任。原來有呢種使命感嘅人唔止我一個，機場所有員工都同我一樣。大家就好似接力賽嘅選手，接棒之後就繼續喺跑道向住目標進發。天文台啱啱改發8號東北烈風，青馬大橋往機場方向嘅交通一度嚴重擠塞。放心啦，我會盡力安排你上到飛機。每次面對不可抗力嘅挑戰，機場每個職員亦會分工合作，各司其職，每一個都會將旅客充當成自己屋企人一樣。非常日誌2。Shadows hide above the sky, falling into my darkest eyes. Sweet drink rose to be identified, yet the truth will always hide, waiting to be verified, to be qualified for the road that I decide. Facing all the sacrifice and all the sadness that I just couldn't deny. I can see it clearly. The path ahead is fooling me. I can be free. They made a choice, so now just let it be. To cut a part of me. 繁華都會之中，暗藏住百載武林。一於俾我加入埋你哋啊！等我可以同你哋一齊並肩作戰，境外傳家。每當危難降臨，必定有俠者現身，守護呢片土地。止戈為武，我哋學武嘅就係為咗制止殺戮。昔日魔頭逆天行，邪功亂世。正派高手聶英雄，集結群雄，捨身封魔。我會聽你講，好好咁利用自己嘅能力去幫助其他人。如今江湖傳言，為英雄後人可破解封印。一場關乎血脈與宿命嘅正邪之戰正式展開。武林傳說探秘，引爆恐懼。究竟係神君作祟，定係疑心生暗鬼？香港探秘地圖。
2023年，估唔到個天俾我有機會重新嚟過。多謝你接收咗阿媽呢件垃圾。我先至係顯明集團最有資格做接班人嗰個。我係因為要保護心目中最愛嘅人。如果我唔能夠再保護佢嘅話，呢套婚事對我嚟講係完全冇意義。人應該自己掌控命運，我要自己爭取幸福。一個人嘅身邊，除咗有守護你嘅天使之外，仲有毀滅你嘅魔鬼。一直以為前路一片光明，原來背後早已經隱藏咗一班壞人，為求目的不擇手段。究竟係咩人借一個已經死咗7年嘅人，用佢嘅名寄一封咁特別嘅信俾我哋每一個人？我估寫呢封信嘅人，可能係夏無雙。喺你阿哥為咗達到目的，咩都做得出。只要新哥對邊一個好，你就會用盡所有嘅方法要佢消失啊嘛！當年關之琳你都係咁對佢噶啦。如果一個人一而再再而三咁去加害一個人嘅話，真係會死人。你有冇試過權力俾你嘅快感？你哋兩兄弟一定要好好地合作，公司一定有內鬼。你唔係懷疑我係嘛？權力本身冇善惡之分。Ivan Choi 要同我老婆瞓翻晚，你點睇啊？你好快就好後悔嫁咗嚟官家。官家嘅飯唔係咁容易食噶，因為呢個世界係弱肉強食，唔行動就只會被人支配。你兩個有咩嘢本事做亞太主席？你唔係話俾我聽你會輸俾你個好姊妹係嘛？如果我咁都輸俾佢嘅話，我呢10幾年咪白過。有權力嘅人唔一定係偉大，但係偉大嘅人一定識得操控權力。阿爸真係一條鯊魚，聞到鬥爭嘅味道就興奮。俾你贏到全世界咁又點啊？你有啲乜嘢？有啲乜嘢啊？我唔需要其他人，我只係靠我自己。欲成王者，必先成王。